嗱，呢個仲要好靚嘅種水，見唔見？透手型添，好乾淨嘅大裝，面感咩都發晒開咯。面感咩都發晒開。呢個 size 嘅尺寸係幾多先？尺寸去到3.5喎，成個高度係35.8啦，闊度做翻21.7。呢個有冇中意姐姐？你睇佢肉感幾好嘅啫，係嘛？成個肉感裝都好靚嘅。有冇中意種裝較靚、較乾淨？底質很好，見唔見啊？成個大裝乾乾淨淨，冇得話。唔單止咧，佢冇面團，仲要冇啲任何嘅黑點啦、邋遢嘢啦。呢個有冇啱嘅姐姐？好好睇嘅，睇佢肉感個裝係嘛？都算美味的，仲要係有種水嘅呢個。第一個有種水嘅一件啦，見唔見？厚印佢個嗱，底有小膠印啦，做翻一個9.5蚊嘅球頭，直接攞條鏈去戴就得啦嚇。你哋攞條鏈去戴，俾小朋友戴又得，係嘛？攞條皮繩又得，或者攞條繩咯，去戴都冇問題㗎。佢啲帶咧，你唔一定話鏈帶咯。如果我哋女生去戴大鏈就溫柔啊，係嘛？小朋友戴你戴翻條繩咯，方便。始終小朋友戴繩會好啲咯。如果係戴銀鏈，你話神銀嗰啲好啲，純銀的那種。哇！呢個上身效果又好靚，好味啊！你哋睇下，真係超好睇，後膠紙，哎呀，好高級嘅佢隻味，冰冰嘅，有啲少少嘅冰感嘅。你哋去拍下真係話時話隻超市好卡，見唔見？做翻個鎖骨鏈仲靚，我哋女士去戴㗎，係嘛？都冇問題。嗱，男士去戴翻個都可以嘅，佢啲好百搭型嘅，你可以去戴啊，男士去戴，係嘛？初中啊、高中嗰啲都冇問題。買翻個觀音俾仔仔去戴都可以，係嘛？男戴觀音，女戴佛。你哋想買翻啲咁嘅題材，姐姐你揀呢個。價錢去到係一個270元，有啱嘅姐嚟拍，但係一個9.25蚊球頭，我唔相信喎。23403，價錢去到270，買一個270咁乾淨嘅裝，咁靚嘅裝先270。你哋快啲去拍呢個款式，真係好味啊！你睇，咁靚嘅裝。先200幾啊！呢個嗱，要嘅姐姐嚟拍咯，快啲！呢個冰藍綠嘅一個觀音9.25銀靠頭吊嘴，你哋想要話嚟拍一個，中意嘅姐嚟衝，呢啲係23403，價錢去到270元。一個冰滿綠嘅一個冰滿一個冰藍綠嘅調調嘅，你哋拍。中意者嚟拍啊，喜愛者嚟衝啊！呢啲嘅23403，價錢270元，好靚啊！見唔見好冰透佢個，仲要起膠型佢，膠印帶一個小膠型啊！你哋真係去衝嘅啫！話時話我都唔敢相信呢個係200幾蚊嘅貨，係嘛？呢個係200幾蚊嘅貨，你敢唔敢相信？這個居然是200多，我也不是很相信。居然200幾蚊，有啲唔係好相信咯。嗱，你哋點菜者冇想要咩翡翠都可以點菜。我想改一個啊，佛宮好靚一個白月光嘅佛宮。嗱，想唔想要白月光佛宮？呢個啱晒啊！係嘛？夏天去買翻隻白月光，超顯白型，口成白話嗰個做個鎖骨鏈靚到爆炸，真係。同埋個價錢都磅磅聲燒煙花，真係好靚嘅價錢啊！呢個咁冰嘅睇，仲要起冰型，見唔見？咁顯白，你睇下放喺我手度幾顯白，所以佢唔揀膚色去戴，
唔揀人嚟戴，媽咪都可以去戴嘅款式，做翻個鎖骨鏈都好睇。嗱，我哋女士去戴翻個佛公啦，係嘛？笑口常開啦，唔好諗咁多嘢，每日都係嘛，開開心心啦。嗱，見唔見啊？做埋佛公咧，都係福氣嘅代表啦。有佛就有福，好靚好冰啊！